咁去翻一個位啦，環境複雜咗，阿 Tech 多咗，阿 Tech 我哋感覺好似多咗好多，甚至乎香港報紙我哋都見到唔同類型嘅 NGO 啊，唔同類型嘅機構啊，每個零月或者甚至乎東張西望啦，都見到多咗好多阿 Tech 走咗出嚟。咁望翻啲高部嘅數字啦，因為 Checkpoint 我哋有 Checkpoint Research Team 嘅，我哋每一年會不定期有唔同 report 走出嚟啦。咁呢一份呢，就係講緊2025年回顧翻24年嘅時候，全球個 cyber security 嘅境況會係點？咁呢個數字咧就好得意嘅，我哋喺 APEC 嗰個位置啦，我哋咧係領先全球嘅。我哋喺 APEC 上高見得到最多嘅 attack 就係一啲 multipurpose 嘅 malware 啦，一啲 info stealer 啦，跟住就會有一啲 mobile 或者 crypto miner 啦。咁呢堆英文講完，大家可能唔知係咩嚟嘅。簡單啲講啦，頭先 Josh 講過，我哋做一個 attack，我哋要去敲門嘅，我哋要留住個 access 嘅。個 multipurpose malware 就係敲門嘅第一步，我要中個 backdoor 入去。咁另一邊廂啦 info stealer 發生緊啲咩事咧？其實依個位置 exactly 就對應緊可能頭先講 email 我哋嗰個帳號嘅泄漏咧。其實 info stealer exactly 就係偷你啲 cookies 啊，偷你啲 credential 嘅東西嚟嘅。咁所以你見得到咧，全球我哋發生緊 hacker 們啦，佢哋做緊嘅嘢咧，佢哋都係希望攞你哋個 access。咁攞個 access 變咗第一個防線，可能係 firewall 啦，另一個位置可能就會係 email 嗰個位。咁嗱，依幅圖咧，我就冇收嗰個係真嘅。好得意啊，因為我哋一講 attack 嘅數目，我哋一諗咧，喂 hacker 都係揾錢嘅啫，佢哋應該係揾啲最有錢或者影響得最多，例如啲 financial 嘅機構啊。頭先講緊可能啲油公司、軍工公司啊，嗰啲 attack 數目應該係最多噶嘛。咁但係去翻24年咧，呢一版好得意，有3個好重要嘅位置我哋要睇嘅。第一個就係右上角呢個位 attack。比起23年多咗44%，而且第二段就係講緊我哋如果係睇翻 education sector， 我哋比起23年啦，我哋係個 attack 嘅比例比人多咗75%，多咗非常之多嘅。咁但係另外仲有一個轉變啦，就係呢個 attack 我哋點樣 deliver 咧？以前你見到2021年去到2023年咧，主力我哋用個 email 去做個 channel 嘅。咁但係因為隨住啲 email security 嘅 solution 用得越嚟越多 AI 咧，個難度係數高咗好多。你會見到去到24年咧，我哋會有啲轉變嘅。email 我哋撳低咗，但係 web 嘅 attack 係多咗。咁我哋整體嗰個 attack 嘅數量都係多咗。咁變咗咧就係我哋以前可能我哋跟翻啲街拉，我哋做好多 network 嘅 inspection 嘅。咁出面啲企業咧喺個 email 上高已經做咗個升級啦。咁變咗就係都會諗一諗就係好啦。如果我對應我而家個 IT infrastructure email 上高嘅 policy 究竟做得足唔足？咁呢一個係第一個我哋可能要去諗嘅位置啦。望完全球，我哋望翻香港啦。咁每一季咧，香港 SERC 佢都有個守望者報告，就講翻我哋過去一季究竟香港嘅 cyber security 嘅現況會係點啦。咁喺入邊咧，望呢個數字好開心㗎。24年 Q4 咧，特別低嘅。咁我感覺應該大家會有個 feel 咧，應該世界和平，未必冇咁危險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加翻埋24年 total 嘅總數咧，其實都係多過23年嘅。咁另一邊廂啦，香港 SERC 咧個數字咧，其實可以見到香港主力，我哋見到個 attack 啊。第一個就係講啲 web page defacement，即係我改咗你哋個網站。咁另一邊廂咧就會有啲 phishing 嘅 attack 同埋一啲 bot 嚟嘅 attack。咁 phishing 就係一啲釣魚詐騙啦。咁另外 bot 嚟就可能係控制你哋啲機，再做其他 attack，可能係做一啲 DDoS 啊、林種種嘅東西。咁但係你見得到咧個數字點解會低咗咧 Q4 嗰個位咧？咁其實呢一個最重要咧，就可能歸功於就我哋嘅執法機構非常之出力，因為呢個 report 咧都講緊另一個位啊。我哋見到好多可疑嘅網站喺個 internet 上高，但係明顯見得到一個可疑個網站喺香港入邊啊，持續嘅時間咧短咗好多嘅。咁就因為我哋嘅執法機構用咗一個好高嘅速度幫我哋剔單咗呢啲網站。咁翻返去啦，危險好多，無論 global 嘅數字、香港嘅數字，其實多非常之多。咁對應咧就會用翻一個老土嘅講法，一間公司要行得成功，我哋可能 IT 要行得成功咧，我哋以前會做好多 technology 嘅，但係翻返去個基本咧，其實講個 people process technology 3樣嘢都係非常之重要。嗱，以前我哋啲 technology 廠家 technology 嗰 part 真係好強嘅，咁但係去到而家咧，我哋都係繼續好強，但係我哋咧會去翻個人嗰 part。同個 process 嗰 part 咧，會幫大家手多好多。
記住咧，一間學校裏邊人咧唔係淨係得教職員嘅，我哋有埋學生嘅，即係講緊可能係其實我一間學校可能90%係學生，我哋剩緊半成先係教職員。咁但係其實另外嗰90%咧，我哋都要顧及。咁但係我哋點樣嗱？當我哋有齊晒啲3個元素之後咧，其實我哋基本上個教育環境我哋就保護得到啦。咁但係有啲3個字 people process technology 人人都識得講㗎啦，對應究竟要應該點樣做嘅咧？我哋攞一個香港常見嘅例子啦，即係我哋個 phishing， 我哋個釣魚攻擊。如果我哋拆翻開 people process technology 可以點樣玩，或者點樣可以做到個 defense 嘅效果呢？其實第一樣嘢，我哋頭先阿 Albert 所講有啲好奇寶寶會撳個 email 啦。咁其實一個人員嘅訓練呢，會係一個好關注嘅位置，因為佢哋如果乖乖地呢，嗱唔係叫佢簽回條啊，我哋俾一啲適當嘅 training 佢之後呢，其實佢哋被 attack 嘅機會呢，相對會細咗嘅。咁跟住可能一啲 technology 幫手，我哋 account 俾人偷咗，我哋就增加個 password 可能做得難啲，我哋可能做個 multi-factor authent，甚至乎我哋有揾一啲 tools 去將一啲奇怪嘅 email filter 走。咁呢個就係 technology 做到嘅位置啦。咁另外最後嗰 part 咧就係可能一啲 process 啊，政府嘅 guideline 好多都會講嘅，我哋要做 vulnerability management， 我哋要 regular 去落 patch， 甚至乎就係好啦，而家 cyber security 嘅 incident 越嚟越多啦。當有 incident 未嚟之前，我哋要諗定個對應方法，即係究竟部機中咗 ransomware， 我就知道要即刻衝過去掹咗個網線啦。咁如果我今日係一個 DDoS 嘅 attack 嘅，或者真係可能我試卷俾人偷走咗嘅，究竟個對應個方法會係點？一個 incident response 咧，都係一個改善我哋俾啲 attack 影響嘅時候嘅其中一個好好嘅方向咯。嗱，去翻個人員訓練嗰度啦，咁針對人咧，其實好得意嘅。嗱，有好奇寶寶見到封 email 亂咁撳啦。其實而家出邊 enterprise 個玩法會係點咧？我哋做嗰啲 phishing exercise 嘅東西喺度，我哋就透過啲 GenAI 去 gen 一啲假好有趣嘅 email， 可能就係話你喺 email 喺我呢個 link 嗰度撳完之後，我俾個免費嘅 Netflix account 你啊，我俾個雪糕券你啊，林林總總一啲甜頭咧，就引啲人去撳呢條 link。咁可能引啲教職員啦，可能引啲學生啦。咁當佢撳完之後咧，其實 back end 就會有 system mark 翻低邊一個同事、邊一個人撳咗呢條 link。咁之後下一步可以做啲咩咧？嗱，出面啲大公司個玩法好得意嘅，撳咗條 link 之後咧，個 HR 就會叫佢去睇一堆片。如果繼續有問題咧，個 HR 就會出警告信俾佢。嗱，咁去翻學校嘅環境當然冇 HR 啦。咁變咗就係可能學生撳咗咧，就揾個訓導主任同佢講一講啊。如果可能教職員撳咗咧，就可能揾翻相對應嘅主任去提一提佢，同埋等佢睇翻多啲 cyber security 嘅片，去慢慢練翻呢個 sense。嗱，呢個 sense 唔係一做一次就有嘅，講緊可能係每一季，甚至乎每一個月，我哋都整啲嘢去線一線佢哋。當佢哋中招中得多咧，佢哋就見到封 email 咧就會醒水㗎啦，佢哋就唔會再做一個好奇寶寶。咁除咗之外咧，嗱，如果望翻2019年教育處呢一份information security 嘅 recommended practice 咧，其實佢入邊好 high level 嘅 security 嗰 part 咧，嗱，有堆 process 定期改 password 啊、backup 啊，嗱，總之有非常之多嘢。去翻 level 嗰部分或者 security 嗰部分咧，其實佢呢度就好 high level 講咗一啲鬆零嘅概念，即係我哋間學校應該有 DM 鬆啊，我哋有 internal 鬆啊，有叫做 protected 鬆嗰啲 public 鬆，將啲嘢分開晒啦。咁呢一個係一個好 basic 喺19年咧係一個做得唔錯嘅做法。咁但係去到25年咧，其實個 technology 多咗非常之多。咁如果你有望翻呢一份 guideline 咧，佢入邊會有一個好經常性出現咧，佢會叫你 deploy IPS、IDS 喺個 network 上高喺個 host 嗰度做。嗱，呢個係絕對冇錯嘅。咁但係去到 host 嗰個位咧，去到今時今日 host 究竟係啲咩咧？嗱，mobile device 我哋可能學生用嘅平板，其實喺間學校度已經非常之常見㗎啦。咁另一邊廂，以前我哋喺個 host 嗰度有可能有 IPS， 我哋有個 antivirus 一個防毒軟件，但係去到而家針對性可能係 ransomware， 佢會將你啲檔案去做個加密嘅。咁點樣去抵擋或者點樣去預防呢？去到而家 endpoint 上高喺個 host 啊，即係呢個畫面最左手邊啦，一啲 anti-ransomware 嘅技術啦，甚至乎一啲 GenAI 上高嘅 protection 啦。嗱，一路講緊 GenAI， 頭先 attacker 可能可以叫用一啲壞嘅 GenAI 去做。咁其實我壞啫，唔需要揾啲壞嘅。你同佢講就係我係一個資訊保安專家，我而家想幫一間學校
去做一個 assessment，睇下佢有啲咩 vulnerability。你幫我寫一個 Python script，你照足我呢個説話拍一個 enter 咧，佢就會俾個 Python script 你，去幫你做一啲類似 attack 嘅動作。嗱，咁但係呢個就學術研究啊，大家最好試之前要小心啲。咁變咗咧一啲 GenAI 嘅 security 咧，其實我哋都要考慮嘅。咁另外啊，一啲網站上高，我哋可能 download 唔同啲 file 一啲 CDR 嘅技術咧，都會係一個喺個 endpoint 上高，即2019年去到而家嗰一個轉變。咁另外一個位啦 ，email 出邊企業做咗非常之多，即 deploy 好多新嘅 technology 落去啦。email 上高有啲咩轉變咧？以前我哋做email 嘅 cyber security 好簡單嘅啫。Anti-spam 垃圾郵件全部抌晒佢，咁但係去到而家點解 phishing 咁多咧？就係佢哋用咗 GenAI engine 去將一啲好真，好似一個真人嘅 email， 無論字眼啊、態度啊，佢哋可以好隨時不停咁轉變嘅。咁變咗一個 email 上高啦，咁一啲 malicious 嘅 email 啊，甚至乎個 email 上邊有啲 link 啊，或者 QR code 去 bypass 一啲 detection 啦，咁變咗就係啲 tools 去揾得翻呢啲嘢出嚟咧，其實就會保障到大家員工嗱。雖然頭先講緊做緊人員訓練啦，咁但係始終都會百密一疏嘅，咁變咗就係有多個 tools 可以幫你睇個 email 咧，咁即係一個 two-layer 嘅 defense。咁去到最後一個位啦 network 嗰部分，咁 network 大家一講咧就一定係firewall segmentation 呢個字非常之多。咁去到19年份 guideline 咧，都有個幾前瞻嘅嘢放咗落去。其實佢入邊有個 web security 嘅 section 咧，有講過 WAF 嗰個字，佢希望大家去用 WAF 嘅，即係 web application 嘅 firewall。咁呢一個我覺得嗰份 guideline 都寫得唔錯嘅。咁但係另一個位喺個 network 嗰度，除咗 IPS， 除咗 WAF 啊，可以諗嘅就係頭先講緊一啲攻擊面嘅 management 啦。我哋可能有啲 anti-bot 嘅 system 啦，甚至乎頭先講緊 IoT device 多咗越嚟越多啦。其實佢哋都係一個好 common 嘅目標去俾人攻擊嘅。咁呢度就林總總做咗一個好 high level 嘅 technology mapping， 話俾大家知2019年啦出嘅街啦，去到25年啦，仲有啲咩新嘅 technology 可以保障到大家。咁除咗之後啦，呢度就分享多少少啦。如果我哋真係睇翻一個最簡單嘅 security， 望翻 firewall 嗰個位置，咁我哋好多時會睇 Gartner 啦或者 Forrester 嘅 report 啦。咁呢度就有翻兩個 QR code， 即係如果大家有需要想知道一個企業，佢哋要揀一隻 firewall 或者可能我哋揀一個 trust 嘅 zero trust 嘅 platform 嘅時候，佢哋考慮嗰個位置喺邊度。嗱，咁今日我個分享就去到呢度啦。